Hello，我係 Panky 啊！嗱，今集咧短短地咧，忽然間要出片咧，就同大家介紹一隻新嘅平板。咁上一集我介紹嘅平板咧就賣到斷晒市啦。咁老細咧就有隻新嘅平板咧，就想我同大家講下咧，就比上一次隻平板就更加好用嘅。嗱，咁我哋今次咧就揾阿小君咧簡單又詳細咁介紹下呢隻10.1寸嘅平板究竟有咩特別，同上次有咩分別？喂 ，hello 各位朋友仔，番茄啊！嗱，咁啊今日咧又係非常之友情客串咧嚟到阿小君度咧，就想介紹一啲新嘅平板俾大家。嗱，上次介紹過一個咧10.1寸嘅平板咧就好快賣晒啦。咁而家咧老闆就新咧嚟咗呢隻，亦都係10.1寸㗎，係咪咧？小君呢個係10.1寸，係啦，10.1寸嘅平板。嗱，咁啊等阿小君咧慢慢同大家詳細啲解釋下。其實嗱，佢嘅配置咧我就唔多講啦，因為同上一次嗰個10.1寸一模一樣㗎啦。咁啊，等阿小君解釋下究竟呢一個平板爭佢啲乜嘢，同埋好唔好用。嗱，好啦，由阿小君咧詳細啲解釋下究竟呢部機有咩分別啦，同以前。就俾你睇下佢呢個容荷係比之前嗰部好睇好多。係。就佢呢個鏡頭，呢裡面嗰啲速度都係比較絲滑。都有晒呢啲俾你睇電影啊，開心睇嗱直播 Netflix 全部都有晒俾你。哦，全部都有晒。佢個速度都係絲滑咗好多。哦。絲滑咗好多。因為佢比以前嗰部係快啲㗎啦，已經係啦。呢部都係可以插 SIM 卡、SD 卡都可以㗎。哦，即係插雙卡，兩張卡嘅。係咁啊，即係可以打電話㗎啦，一樣。送內存卡全部俾你。哦，全部送晒嗱，送晒內存卡啦。仲有呢部佢有好多個顏色。睇下啲顏色先，大家。因為咧舊嗰個 model 咧就真係賣到斷市賣晒啦。咁而家呢隻都係新 model 嚟嘅。咁其實咧就比舊嗰隻仲輕，同埋咧運算起上嚟仲快。我睇到佢做嘢嘅時候咧就真係快好多嘅。咁呢一部係10.01寸啊，小君，咁個價錢同舊嗰部會唔會爭啲啊？因為快咗會貴啲啊？其實佢價錢係一樣，都係588蚊。哦，都係588蚊呢一部。哦。就之前有人話要大部啲嘅嘛，而家仲有呢啲大部。我就見你台面仲有兩部大部啲嘅嗱。彤彤揸嗰部好大部。之前我都有問呢兩個尺寸嘅價錢嘛。係啊。佢裡面都係基本一樣嘅。呢個佢係 RAM 同埋佢內存會大啲。呢個係6+128。哦，呢個6+128，呢個內存大好多咯喎。但係呢個係呢個12寸。係12寸。呢個12寸。嗱，大家對比一下。係啦。哦，咁嗱，呢個一個咧就係10寸，10.01寸。呢個咧就係12寸。咁隔離呢個就係14寸啦。彤彤揸住呢個就14寸啦。14寸係6+256。哦，再大啲個內存。哦，就而家俾緊個價錢咧係咯，哇！呢個係12寸係呢個價錢。12寸就係1200蚊啊！大家睇到啦，1200蚊。咁14寸咧，隔離呢個。14寸。應該介紹咯。係呢個價錢。1600蚊。哦，就係呢兩個價錢啦。好啦，咁啊，大家咧嗱，你話我講嘅輕唔輕啊，靚唔靚啊？大家嚟現場睇啦。因為其實呢啲平板咧幾百蚊真係個性價比好高啊。咁啊，要嚟睇戲啊，即係冇得頂啊，簡直覺得。咁啊，所有嘅軟件咧就阿小君就裝好晒俾你哋㗎啦。嚟到咧就可以試機就 OK 㗎啦。咁全部都送內存卡，送256嘅。全部都送埋。哦，全部都可以插 SIM 卡打電話嘅。係可以，都可以。好，咁好，唔該晒你兩個靚女啦。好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啱啱問咗小君咧，原來呢隻12寸、14寸嘅 Pad 咧平板咧都有幾隻顏色㗎啊！小君係咪啊？呢度係啊，大家可以過嚟睇下。係咯，嗱，大家睇到啦，有啲藍色啊、淺藍色咁樣嘅嗱，啲顏色咧，到時大家嚟到咧，再問下小君有冇，因為真係嗱呢幾個平板咧好好賣，所以而家大家我影俾大家睇呢幾隻色咧，隨時嚟到咧都冇㗎啦，係要買就快少少啦。嗱，咁啊，今日咧好倉促咁同大家介紹咗幾個平板啦，咁啊，大家咧記住想買咧就嗱咧揾下小君啦，因為咧真係好好賣，好快啲貨就冇晒啦，同埋啲顏色記住啊，嚟到有冇咧唔好話賴我啊，未必會有頭先我所講咁幾隻色㗎，可能賣晒㗎，咁你就睇下咧你自己其他顏色啱唔啱啦。咁我係 Frankie 啊，咁啊今集咧就到此為止啦，短短幾分鐘咧就主要介紹下而家新出呢幾隻平板啫。咁啊，大家睇完段片記得做3件事：訂閱、分享、俾個 like 我，記得撳埋個鐘仔啊。咁啊，下集有啲咩新嘢嘅時候即刻同大家再報道下。係咁先，拜拜。